通常我到咗啦，我一見到目標人物嘅話咧，我就會即刻 action。我今次一定會捉到殺手。先生幾位㗎？呢位啊？先生呢邊啦。係咪真係要呢度喐手咧？好緊張添。但係如果呢單都係我成日單裝，我再唔做嘢，真係食得屎噶咯喎！好啦，上就上啦。小姐，呢個位啊，唔該。先生依家繁忙時段，你介唔介意搭台啊？你打啦。點解喺度咁黑嘅，小姐？先生你眼鏡？係喎。對唔住。水啊，唔該。喂，大佬，我想問下一陣間我食咗頭先定係心口先啊？你係咪肯定佢今日會嚟呢度山哥做大茶飯㗎啦？我而家心大心細喎，呢單有冇車翻大圍㗎？好啦，你放心啦，我搞得掂㗎，你信我啦。點解咁耐仲未到㗎？你咁快嚟㗎？人都未準備好，咁快會彈晒啲落嚟㗎嘛？係咪喐？人哋第一單作嚟噶嘛，你哋班長會放假都咁勤力㗎，冇啦！覺得你啊先咁易捉到你嘅咋，我都未見過啲殺手咁緊張嘅。我插咗你翻。Yes sir。